大家好，我係通少，歡迎嚟到通知廚房。今日咧，我會同大家分享咧一個焗蓮藕餅嘅做法。做法咧簡單冇難度嘅。蓮藕餅咧清新爽脆啦，豬肉咧香口惹味，無論大人同小朋友咧都一定會中意食噶。首先咧，我哋將免治豬肉咧醃好佢，將所有嘅調味料咧加入去啦，再將豬肉咧攪勻啦同埋按壓，直到咧豬肉係起膠為止嘅。豬肉咧，我建議咧至少都要7瘦3肥咧，咁先容易起膠嘅。咁食起上嚟咧，先冇咁鞋口啦，同咁乾身噶。然之後咧，我就洗乾淨啲蓮藕啦，同將佢去皮嘅。如果蓮藕入邊有好多泥嘅話咧，好難洗嘅話咧，唔需要擔心住嘅。等陣間咧，再話你聽點樣處理佢。之後咧，就將啲蓮藕切成薄片啦。唔需要咧，好似傳統做法咁咧，切得太薄嘅，大概咧切到佢3至5mm 厚就得噶啦。太薄咧，等陣間壓佢嘅時候咧，反而仲容易整碎佢。如果你蓮藕入邊有好多泥嘅話咧，咁你切完片之後咧，可以浸一浸水啦，再沖洗佢嘅。比起成嚿咁樣去洗嘅話咧，就容易好多，同埋清理得乾淨好多噶。不過記得咧，你哋洗完之後咧，要抹乾身先好嘅。然之後咧，我哋用220度攝氏啦，將個焗爐咧好好預熱好先。之後咧就將切好片同埋咧抹乾身嘅蓮藕片咧放喺一個鋪好牛油紙嘅焗盤上面，然後咧平均每一塊咧都撒上粟粉。想容易啲做嘅話咧，好似整蛋糕咧鬆粉咁樣，將啲粟粉咧放喺一個鋼呢入邊，輕輕咁樣拍打佢，咁啲粟粉咧就會好平均咁樣撒咗喺啲蓮藕片上面噶啦。之後咧，將一半嘅蓮藕片啦，上面平均咧咁放上啲豬肉。你有冇見過啲豬肉入邊有啲粟米粒啊？其實咧，你可以加任何其他配料都得噶，粟米粒啊、冬菇粒、洋葱粒都可以噶。只要個配料咧係軟身咧就 OK 噶啦。然後咧，將另一半嘅蓮藕片咧放喺豬肉上邊。然之後咧，我哋盡力將佢壓實佢啦，同埋整理好咧四邊，等佢咧靚仔啲嘅。要壓到啲豬肉咧有少少陷入個蓮藕嗰個窿窿度咧，咁先得嘅，佢先唔會咁容易甩噶。處理好之後咧，就可以將啲蓮藕夾餅啦放上焗架上邊。如果你冇我呢隻焗架嘅話咧，直接放上焗盤上面焗咧都得嘅。不過焗到一半咧，你就要反轉佢再焗。入焗爐之前咧，我哋將攪勻好嘅醬汁啦，平均咧咁掃喺個蓮藕夾餅咧兩邊。咁可能你會問啦，咁唔焗得唔得啊？佢拎去煎可唔可以呢？係可以嘅。不過你煎嘅時候呢，如果你成日反佢，或者你處理個技巧唔好嘅話呢，個蓮藕好容易甩開啦。咁如果你用焗嘅方法嘅話呢，由於唔需要反佢嘅關係呢，咁個蓮藕夾餅焗完出嚟之後呢，就會完整好多，靚仔好多嘅。然後就可以放入焗爐噶啦，用220度攝氏呢，焗佢30至40分鐘就 OK 噶啦。搞掂，焗好啦。呢個時候呢，我會建議大家呢撒啲芝麻上邊，又或者呢掃少少麻油上去，咁食落呢又香又脆。大家試過之後呢，就知我冇介紹錯噶啦。材料呢已經熒光幕嗰度打出嚟啦，又或者可以去我 blog 嗰度重溫翻。咁呢個做法呢，比傳統做法簡單啦，又唔需要落油去煎呢，食起上嚟呢就比較健康同清爽啦。你可以隨自己喜好咧去改變食材嘅，例如改牛肉就得啦，甚至我試過加芝士都得噶。咁希望大家會試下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